你好啊，又係我 J-Man，今集玩 App 系列啊，教你哋一個新 App 叫做 Avatarify。OK， 人頭變動畫。我係來哇，咁邪嘅喂！好啦，又翻嚟啦嚇，咁啱啱就搞笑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大家有冇睇過呢一段影片嚇？喺抖音爆紅啊！呢段影片幾感人啊！即係啱啱冒犯啦嚇，即係介紹俾大家睇，希望你哋幫啊，即係過咗身嘅朋友或者係即係有個懷念，即係你揾唔到佢哋動畫片，咁啊揾咗好多 app， 點整出嚟嘅咧？點整出嚟嘅咧？唔係呢個，亦都唔係呢個，係呢個 Avatarify 啊，好難讀個名係。人頭就變動畫，可以喐，可以跳舞、唱歌，即係將相片變為動畫動態嘅 app， 咁啊攞出嚟玩下，上載上去 Facebook 啊，或者惡搞你啲朋友亦都可以。啊，今集就試玩俾你睇，咁啊有啲難度啦。今集咁啊用咗3個 camera， 一個就喺呢一度，咁啊一個咧就係用緊 iPhone 12，咁啊對住自己試個 app。一個就拍攝翻自己個樣，首先入去 app 裏邊，咁喺呢度就 select more photo，咁我就用咗自己呢個樣先啦，啱啱影嘅。咁我就揀咗呢一首歌，咁啊 Best 24 frame per second，OK，你冇俾錢啊，你係嗰個錄影嘅時間比較短啲啊，同埋你少啲歌揀係咁多，你亦都可以俾錢用過呢個 app，我建議你哋俾錢啦，咁梗係，如果呢個 app 好，咁我而家教你嘅係免費啊，又係免費，咁啊嗱，咁啊睇緊自己跳緊舞啦。咁啊可能咁啊按 save， 咁你就 save 咗出去噶啦。咁啊啱啱因為可能係我 cut 咗少少聲，因為版權嘅關係，我唔知 YouTube 會唔會 cut 咗我嚇。咁可能啱啱嗰段係冇咗聲㗎。咁啊有另外一個功能啦嚇，即係你譬如成龍咁樣 ，OK， 我揀成龍。咁啊按 live mode。咁就對翻我個樣落去，咁我係成龍，真心英雄，我好憎佢嘅有陣時，但係冇辦法啦，佢彈出嚟。咁啊，如果你想錄咧，就撳呢個紅色撳住佢。我係成龍 Jackie Chan， 你好。咁又彈出嚟啦，咁你可以錄Best 24 frame per second 啦嚇，又係咁樣錄法。咁可以隔有，我係成龍 Jackie Chan， 你好。咦，把聲幾似佢喎，真係搞笑。我係成龍 Jackie Chan， 你好。咁啊，按 save 就 save 咗佢啦。你好，我係成龍 Jackie Chan。咁啊，之前嗰位婆婆我都係咁樣整出嚟嘅，即係又係搞笑。即係我坐唔定嘅，介紹 app 搞笑。咁好得意一樣嘢就係而家我唔可以再揀多啲相啦，我要關咗個 app， 再重新再揀多啲相。咁試下啦，可以揀多啲歌啦嚇，譬如而家就有啲歌揀唔到㗎，譬如呢一首咁樣啦。而家呢一首你就要12個月7日免費試用，咁啊7日之後咧就收你34.99一年咁，1個禮拜又得2個4.99，咁啊用完之後 cancel 咗佢。就得 keep 住用，亦都可以。咁啊，你冇 watermark 啦，即係佢下低個 logo 冇咗啦，同埋你可以錄長啲嘅時間。需唔需要咧？各人各有各人嘅決定 ，OK？ 咁我揀多啲相，我首先要刪咗呢個 app 先。Select more photo， 咁我之前就錄影咗一段。
細路仔啦嚇，咁我而家呢個就叫佢哋3個，我哋就跳同一時間跳一隻舞，咁啊但係就要分3段去錄。咁我揀咗呢個啦嚇，咁佢就我首先做咗自己先啦，咁跟住我就揀呢一首歌，又係同一首歌，咁又係 save。咁我嚟第2首我就又揀我個女啊，咁跟住咧而家就又揀翻同一首歌，又係錄影翻24 best 24 frame per second，OK？跟住我會大概教你哋點樣拼埋一齊。嗱，咁我女喺度。咁啊，第3幅我個仔啦，咁啊又 save 咗佢啦。又翻到嚟我哋嘅教學影片啊，咁我啱啱就收錄咗3段 ，OK， 我哋跳舞嘅影片。咁啊，首先拉咗我自己個段落嚟先啦，咁就第2個就拉我個女嗰段落嚟啦。咁啊，第3個就拉我個仔嗰段落嚟。我而家用緊係 Adobe Premiere， 咁有3個聲音，咁其實我只要1個就夠。咁我將我女呢個 Unlinked 第2段 delete 咗佢，我仔呢個又係 Unlinked delete 咗佢。咁我做咗呢個仔先啦，去到 opacity 點擊，跟住畫個橢橢圓形。嗱 ，make sure 呢度係 editing， 有陣時你唔係去做 editing 咧，係做唔到呢個動作噶。咁我大概圈一圈我個仔個頭 ，OK， 咁我再播多次啦。咁啊，而家有2個喐緊，咁我唔喐，咁我再去個女嗰度，再去個女嘅位置，又係一樣啦。咁我哋3個喐緊㗎啦，其實。